係啊，你又中意食蝦，原來係啦，shrimp 係啦，咁你打一個 shrimp 落去啊，咁咧就係你中意食啲熱蝦定係啲凍蝦，即係 frozen 嗰啲，定係 cook 嘅 warm 㗎？我中意食 warm 㗎。你中意食蝦咧？係啊，嗯，哦，係啊，係啊，我都係啊，係啊，哦，係啊，係啊，蝦麵好好食嘅，係你係啊，蝦丸係啦，係啦，哇但係嗰啲蝦丸咧，其實係應該唔係真係蝦肉嚟嘅喎，我你都中意食係咪？係。嗰啲係啦，嗰啲唔知運啲乜嘢落去整嘅啦，啲蝦丸啊、蝦餅啊嗰啲啦。咁真係蝦係啊，我都好中意食。我如果食蝦咧，譬如我食到好多，因為蝦咧唔滯嘅嘛，唔似啲豬啊、牛啊，蝦咧就唔滯嘅，即係一餐。我今日嘅食個自助餐都係啦，起碼食咗20隻蝦啦，但係好細隻嘅，細隻嘅啫。但係如果就算係大蝦，即係好新鮮嘅大蝦咧，我諗我都最少食到10隻8隻嘅一餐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蝦。魚咧，我又中意食魚啦。咁嗱，蝦咧，我咪同你講過咧，上次我咪話會蝦人嘅，唔知蝦人咧，即係話點講咧？即係你譬如話你講一啲嘢或者做一啲 action 咧，係你會譬如話你 try to settle your sister your younger sister 係啦，咁就嗱don't tell mom that I broke the vase if you told her I will beat you 咁你就喺度蝦佢啦，係嘛？咁阿媽媽翻嚟咧，妹妹就投訴啦，姐姐蝦我啊，佢話會打我啊，佢又唔俾糖我食啊，佢自己有偷食糖，但又唔俾糖我食喎，咁呢種就係蝦啦，得唔得啊？係啦，即係你未必一定係逼佢，或者係好 brutally 咁樣hurt 佢，或者係 bully 佢，你可能透過啲言語啊，透過啲恐嚇啊，或者總之咧，你就係 unfair to her 都可以蝦嘅，得唔得啊？係啦，咁或者你整下佢啊，搞下佢啊，整到佢喊啊，咁或者你唔同佢玩啊，咁都叫佢都可以話你蝦佢嘅，得唔得？係啊，咁所以咧唔知係咪個蝦，即係唔知係咪蝦有即係唔知點解會話蝦人咧？點解唔用蟹人啊、雞人咧？點解要用蝦人咧？我都唔係好知嚇。好啦，咁蝦咯喎，咁蝦咁就生日蝦啦。蝦咧就有時你譬如人哋嗌你，你聽唔真啊，或者你應人啊，阿媽咪嗌你就乜嘢啊？你嗌我啊？或者阿媽咪同你講嘢，叫你做啲嘢話你叫我做咩話？我聽唔到啊！或者話人哋打個電話嚟，咁你就第一反應你就揾邊個啊？即係你聽唔真啊！咁所以好多時間咧就係你好想人哋repeat，或者想人講清楚啲。或者你唔知人哋講乜，唔知人問乜，咁你就首先你就下咗先嘅。即係我哋英文就唔會講，我哋英文係唔係都講 excuse me 啊，或者 sorry 啊，或者 I beg your pardon 啊，即係唔係都會講呢啲先嘅。咁係啦，即係或者你就咁喂啦，係咪？咁喂就係講電話先會嘅啫。咁我哋都會講喂啊，或者 hello 咁樣啊嘛，係咪？hi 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平時講嘢咧就可能乜都下咗先嘅，即係你一聽唔真啊，或者即係我哋好少會講 excuse me 嘅，即係唔會話咁正式。你打個電話嚟，我聽唔清楚，我就話 excuse me 對唔，因為 excuse me 咧就會譯做對唔住啊，sorry 又會譯做對唔住啊咁啊嘛。即係我哋好少話咁正式啦，一開始就話對唔住㗎，我哋就乜都下咗先嘅。咪你打電話嚟，咁譬如我講咗喂，咁跟住咧你就可能就講話喂我，咁我就話你揾邊個話？跟住你就講一次啦。我揾下邊個啊？咁樣就我都係聽唔清楚啊！你揾佢啊？你點解揾佢嘅？你咁夜揾佢啊？即係我哋乜都下先嘅，可能會係咁嘅，得唔得啊？下啦，或者話下嗱，第四聲係下啦 ，OK？ 第四聲下係咩咧？下咧就係你可以話雲霞，即係嗰啲 cloud 啊，即係我哋會有兩個字嘅，一個叫雲，一個叫霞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你都可以係你都可以譯做 cloud 噶啦，即係我哋通常就雲霞咧係寫嘅時候
即係靚啲兩個字，咁我哋寫雲霞啫，係咪？即係譬如話嗰啲陽光咧，將啲雲霞咧染到胭脂顏色啊，或者彩色啊，好靚喎，係嘛？咁但係我哋平時講咧就好似講雲霞嘅，我哋就通常就咁講雲就算㗎啦。OK 雲霞嘅顏色好靚啦，或者有時我哋會話霞光，即係啲雲霞俾啲光照到好靚咧。咁我哋有時就會講霞光，我哋就唔會話雲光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好啦，咁下啦，哈下下下下，即係一下兩下，即係第五聲啦。一下兩下，即係話 once 就一下咯，two 就係兩下咯，係咪？three 就係三下啦，即係你可以話打一下兩下三下，你亦都可以話嗱我數一下兩下三下，你就要開始咯喎，得唔得啊？咁就一下大下個下啦，哈下下下下下下咧就係第六聲啦。咁第六聲咧，嗱呢個第五聲個下咧，第六聲都可以用同一個字喎，你有冇見到啊？都係用下嗰個下字。你見到咧，你就算唔識寫，你識認啊，兩個字一樣嘅係咪？呢兩個下字，但係一個做第五聲，一個做第六聲，就好似頭先嗰個假同埋假一樣，有兩個聲調就唔同意思嘅。譬如頭先第五聲咧就一下兩下，即係 one two three 係咪啊？咁第六聲嘅下咧就係講下面，即係 below 嘅意思。below 係啦，即係 something below，咁就係話下面啦，係咪？或者係底下啦，或者係下一層，即係都係講 next 咁解喎，因為下一層就係下一個就係 next，得唔得？係啦，下一位 next，OK。咁另外咧，另一個咧就係下啦。呢個第二個中文字下咧都係第六聲啊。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就 summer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夏天啊嘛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夏天 summer。好啦，咁就第三個嗰下咧，你見到係咪多咗啲嘢啊？同嗰啲 summer 呢個下咧，呢個第三個下咧就頭頂多咗啲嘢。我哋呢個叫做一點一頂帽啦，即係話咧通常係講 building嘅。咁加咗呢個一點一畫一撇咧，咁呢個咧我哋就係一個 building，一個大廈。就 building 得唔得？大廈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又做一句咯，好嘛？係啦，咁咧就睇下點啊？好啦，我中意食蝦嚇，你竟然中意食蝦啊？但係你唔識搣蝦嘅喎，你唔識剝蝦嘅喎，係啊。剝蝦好啲啦，因為通常我哋講殼咧係講剝殼嘅，搣咧就係你咁咪搣咁當然啦，有時我哋就咁話搣就算數啦。好啦，你唔識剝蝦嘅喎。唔緊要啦，嗱我一下一下咁剝咯。係啊，咁咧剝完之後咧。我啲殼咧就抌喺下邊個箱度咯，台下邊個箱度咯。我就將啲蝦殼就嗰個 shell 個 outer layer 係啦個 shell 啦。咁咧就將個蝦殼咧就係抌喺個張台下邊嗰個垃圾箱度咯。係啦，擺喺台下邊個垃圾箱。咁咧就我每年夏天都食蝦㗎。係啊，咁喺我住嗰座大廈入邊食蝦咯。喺我住嗰座大廈裏邊食蝦，一面食蝦，一面睇住啲雲霞，哇！好靚啊！好啦〜